大家好，我係 Crystal， 我係一個住喺德國小鎮嘅香港人。咁我今日呢就好想即興咁自己一個人去德國嘅大城市，而嗰個城市呢就叫做 Düsseldorf， 中文呢就叫做杜塞爾多夫。我估對好多香港人嚟講，呢個地方都有啲陌生。我唔單止喺德國揾到一個小日本，而且呢，我仲可以喺半日入邊感受到兩種好唔同嘅體驗。今日除咗有日式嘅體驗之外，當然仲有德式嘅體驗啦。今日就純粹想喺城市入邊揾翻慢活嘅感覺，就順便當休息一下啦。本身呢，我就淨係想一個人去獨遊半日，不過點知去到最尾，我學咗好多好有趣嘅德國冷知識啊！你睇到最尾你就知我講咩噶啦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出發啦！嚇死我啦，係我鄰居隻狗啊！咁我今日呢就會搭一架火車由我嘅小鎮去 Düsseldorf 啦。唔知呢個時間會唔會有位坐呢？咁杜塞爾多夫就係喺德國嘅西面啦。咁其實佢係我住呢一個州份叫做北威州嘅首府。咁喺成個德國入邊 Düsseldorf 呢就係第7大嘅城市，大致上有60-70萬人左右啦。真係好啦，周圍都冇乜人。我其實今日都幾期待去杜塞爾多夫㗎，因為自己一個人可以慢活一下，而且呢，我仲喺德國揾到一啲季節期限嘅日本體驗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到杜塞爾多夫嘅第一站，呢度就係德國嘅小日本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住咗好多日本人，而且亦都有好多日本嘅公司喺度，所以你睇下周圍嘅指示牌呢都有日文㗎。所以咧喺呢個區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多真係日本人開嘅日本餐廳啦，無論係拉麵、壽司定係書店。所以好多時 weekend 或者放假嘅時候，都有好多動漫嘅 fans 會專登嚟 Düsseldorf 嘅。喺歐洲嚟講，繼倫敦同埋巴黎之後咧，Düsseldorf 係第3大最多日本人居住嘅地方嚟噶啦。而我啱啱咧今朝先發現，原來呢一個酒店入邊有一個季節限定嘅日式嘅下午茶。成個下午茶呢，其實個主題都係環繞住日本嘅春天季節。而今次呢，佢哋仲揾咗喺日本嘅 pastry chef 做今日嘅蛋糕。睇下呢個燈籠嘅蛋糕幾得意，佢係用紅桑子做㗎。你睇下，仲有一個茶壺形狀嘅蛋糕啊！佢呢就係日本抹茶士多啤梨味。哇！睇下，仲有 Super Mario 入邊嗰粒超級蘑菇啊！而最後一款呢，就係朱古力車厘子味嘅 cupcake。咁揀完自己中意嘅蛋糕之後呢，就要揀埋一款主題嘅嘢飲啦。今次嘅主題呢，佢哋仲有一啲日式嘅 cocktail， 例如有抹茶 gin 嘅 cocktail 啦，同埋梅酒有氣嘅 cocktail。算啦，我而家都係飲翻啲無酒精嘅嘢飲啦，因為一陣間德式嘅體驗，我仲需要飲其他嘢噶。好啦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哋要去日本慢活一下啦。我見到呢啲榻榻米嘅房真係好興奮啊，唔知點解。不過真係好開心，竟然仲俾我喺呢啲榻榻米房入邊度揾到個位。而最開心係我可以喺呢度買到最人氣嘅超級蘑菇蛋糕啊！而且仲可以喺個咁寧靜嘅地方度慢慢休息一下。慢慢食呢個咁可愛嘅蛋糕，洗腦式咁話俾自己知自己喺日本。而我呢，就今日嗌咗呢一個櫻花味嘅 latte， 唔錯，都幾好味。好啦，到我嘅超級蘑菇蛋糕啦，唔知咩味嘅呢？我買嘅時候呢，其實純粹因為佢個樣好靚，所以我係唔知入邊係咩味噶。入邊似係，咦都幾好味喎！原來係一個芒果同埋熱情果 mousse 嘅蛋糕嚟噶。我已經有好耐冇試過咁可愛嘅嘢飲同埋咁可愛嘅蛋糕啦。雖然我好陶醉喺呢個日本嘅環境入邊，不過我都提醒自己我需要練習多啲德文，所以我就開始同陌生人傾偈。Brauchen Sie eine Foto? Ich könnte einen für euch machen. So gemeinsam? Ja, gemeinsam.
所以我就問隔離嗰對情侶使唔使幫佢影相啦。喺度見到德國嘅侍應着日本嘅和服，個感覺都幾得意啊！其實呢，今次呢一個日式下午茶嘅體驗係一個 pop up 嚟㗎，即係代表呢2-3日之後其實就會冇咗噶啦。所以如果我今次唔嚟嘅話呢，我相信我就會錯失咗呢個機會，因為我唔想後悔，所以我就決定嚟啦。而對於我嚟講呢，其實慢活感係無論喺城市定係小鎮都可以感受到嘅。淨係需要容許自己去揾一個靜靜地嘅地方，或者 chill 地咁去 enjoy 一下當下。對於我嚟講呢，其實呢一種就已經係慢活嚟㗎啦。的確喺呢一個小東京有好多好吸引嘅嘢食，不過我都要忍住唔好入去繼續食嘢，因為我哋而家要去第2站啦。第2站呢，就係我要感受下喺德國好傳統嘅啤酒文化。而喺杜塞爾多夫呢，其實就有一種好地道嘅啤酒，就淨係喺呢度先會揾到。嗰種啤酒呢，就叫 Alt Bier， 中文即係叫做老啤。我而家呢，就行緊去一個好出名、好有代表性嘅德國啤酒廠去試下佢哋嘅啤酒啦。呢個啤酒廠係出名用好傳統嘅方法去釀製佢哋嘅啤酒，同埋呢個啤酒廠呢，已經有多過160年嘅歷史㗎啦。所以無論係當地人啦，定係旅客呢，都好中意佢哋嘅啤酒㗎。睇下出邊已經有咁多人企喺度飲啤酒啦，因為呢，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啤酒廠啦。因為我唔想同人逼啦喺出邊，所以呢，我就入咗去入邊，揾咗一個靜靜地嘅 corner 位去試下今日嘅啤酒啦。你而家見到嘅呢個木桶呢，就係我嚟釀製啤酒嘅，所以呢，所有新鮮嘅啤酒都係喺呢度倒出嚟㗎。我真係好期待，好想試下呢度新鮮嘅啤酒嘅味道係點啊！今次呢，都係我第一次咁近距離見到德國人咁專業咁倒啤酒。哇，佢真係好 pro 啊！你睇下佢斟得幾快。而你見到呢，佢哋閒閒地一個 tray 呢，其實都有成差唔多24-25杯啤酒。而你而家見到嘅呢，就係佢哋好出名嘅 Alt Bier 啦。咁英文呢，就係 Oat Beer 嘅意思。而你而家見到嘅呢個啤酒杯呢，都係喺 Düsseldorf 嘅 Alt Bier 呢先會用呢一隻杯嘅。好味啊，同埋都幾入口，一啲都唔係好苦啊。講啲嘢俾你聽啊！呢一個酒廠呢，其實佢哋個牌子叫做 Uriger， 好耐之前嘅德文呢，意思就係代表燥底。點解呢一個牌子叫燥底啤酒呢？係因為過百年之前嘅 owner 啦，佢係出名燥底同埋脾氣差嘅，同埋呢，佢係出名唔中意出街嘅，除咗星期日去 church 之外。好啦，咁飲到咁上下，我開始肚餓啦，所以我就 order 咗德國傳統酒吧嘅小食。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呢，你就會知道我一定會嗌呢個德國嘅鹹蛋嘅。咁當隻蛋嚟到嘅時候呢，佢就係跟埋德國嘅芥辣一齊食嘅。其實我一直咧都好想試呢一種德國嘅醃蛋嘅，不過咧呢一種醃蛋呢，就真係已經差唔多失傳咁滯啦，真係已經有好多地方已經再揾唔到呢一種傳統嘅酒吧小食。估唔到呢有啲芥辣都幾攻鼻下。咁呢隻蛋嘅味呢，就係有微微嘅鹹香味啦，不過你話香草味又唔係好覺喎。不過無可否認呢隻鹹蛋真係令到我飲多2杯，所以真係好滿足啊！喺呢度呢，我就揾到喺呢個城市嘅第2種慢活感，好純粹咁樣揾到一個靜靜地嘅 corner， 而且慢慢咁 enjoy 面前嘅小食同埋飲新鮮嘅啤酒，望下出邊嘅人。所以有時慢活嘅感覺喺好繁忙嘅城市入邊，其實都一定會揾到嘅。純粹放假嘅時候容許自己休息，咁就已經足夠噶啦。跟住等我示範一個錯嘅動作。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呢，就係人都知道我係旅客，就係我啱啱頭先嗌咗啤酒啊！好多人喺 Düsseldorf 度飲啤酒，佢哋都係唔需要嗌嘅飲噶，即係你一坐低第一杯嗌咗啲咩嘢飲呢，啲侍應就會唔停咁樣幫你 refill。咁所以你見到個杯墊呢，點解會有咁多符號？因為嗰啲符號呢，就係愛嚟 mark 低你飲咗幾多杯。咁啲侍應唔停咁樣 fill， 咁你就唔停咁樣飲咯。咁但係你點樣先可以叫停呢？就係將個杯墊要倒轉冚住個啤酒杯，咁呢啲侍應就知道，哦，佢飲夠啦，咁佢就想埋單咁咯。咁因為呢，而家喺德國好興無酒精嘅啤酒，跟住之後所以我就嗌咗呢一支叫做 Fassbrause 嘅嘢。
其實呢，佢係 suppose 係冇酒精啦，同埋呢係喺呢一個啤酒廠度釀製嘅。咁入邊呢就有接骨木花嘅味，不過完全都冇試過，所以今次第一次試，真係完全唔知道係咩味嘅呢。跟住呢，好奇怪喎，一倒出嚟嘅時候呢，入邊真係好多泡，真係多到好似啤酒咁樣咯。咁我就好好奇，原來呢個成分呢都係用啤酒花啦，同埋用好多麥芽去做嘅，基本上都好似真係啤酒嗰啲成分咁。等我試下咩味先。等陣，我飲咗幾次都覺得係番薯味啊，其實係好味嘅，不過呢，我就飲唔到啲花味，同埋呢，好彩就係清甜咯，唔係太甜。不過跟住之後呢，我先發現原來呢個 Fast Bowser 其實唔係冇酒精嘅啤酒，其實佢係呢個啤酒廠釀嘅汽水，但係呢入邊嘅成分就係好似啤酒嘅成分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小朋友陪爸爸媽媽一齊去飲啤酒嘅話呢，咁小朋友就可以飲呢個 Fast Bowser 啦。不過我覺得我好滿足，好味嘅。就喺德國呢，每一個城市都有自己嘅啤酒啦，自己出名嘅品牌，所以呢，其實德國人呢對啤酒係認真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喺德國已經住咗幾年，就呢已經開始習慣有啲地方呢係有最低消費，可能要10至15歐左右啦，咁佢先會收卡嘅。所以如果有機會你哋會嚟德國嘅話呢，其實帶定啲紙幣傍身，我覺得都係需要嘅。今次嚟咗呢一個超過160年歷史嘅醋底啤酒廠，我先發現有好多德國嘅文化、德國嘅冷知識，其實我都係啱啱先開始了解。喺呢半日喺同一個城市入邊，我就感受咗2種好唔同嘅體驗。一個呢就好似去咗日本咁，另外一個呢就令到我更加了解德國嘅文化。當然啦，喺城市入邊一定係比較多人，而且周圍比較嘈。不過如果想 chill 下，想有慢活嘅感覺，係一定會有方法揾到嘅。如果你都中意今次慢活嘅 video， 請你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俾我啊！如果留言唔知留咩好，你都可以留一個啤酒嘅 emoji 去表示你哋嘅支持。希望今次嘅 video 都可以俾到少少正能量你哋，同埋俾到一啲慢活嘅感覺你哋啦。下次見，Tschüss，得文嘅拜拜。